好啦，大家晚上好啊！嘿，睇到呢個材料，知唔知我想整咩呢？我個女話我：喂，老豆，你終於整到水哥係啦！我話：喂，大佬，夏天啊，好鬼熱啊，梗係要整啲開胃餸食下啦，酸酸甜甜係嘛？今日呢，我想同大家分享嘅係乜嘢呢？就係呢個係木瓜芒果就炒蝦仁。OK，咁啊兩隻嗱，呢隻叫做我唔知叫澳洲乜乜芒，我唔記得咗嚇。咁啊兩隻，跟然之後一隻木瓜，其實一隻木瓜多啊，揀細隻啲㗎嚇，唔好揀咁大隻嘅。OK，咁咧跟住一個洋葱啦，咁啊紫咩洋葱都得嘅，不過咧紫洋葱我一嚟貪佢靚，二嚟貪佢香。OK，跟住然之後蝦仁咧，嗱我已經剝晒蝦殼㗎啦，咁咧就斤半嚇。OK，跟住然之後嗱，跟住落嚟咧，我而家又開始一剔過，大家唔好嫌長時間啦，睇下我點做咯喎。我首先要處理咗啲蝦先，因為啲蝦咧我要係要提一提芒果咧，你買咩芒果都唔緊要，最緊要係佢叫摸上去要夠實淨，如果唔係炒嘅時候咧就炒到一撇泥咁噶啦。OK， 嗱咁你啲蝦我剝晒殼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就要係挑蝦腸啊，咁啊我要磨一磨把刀先啊。磨把刀咧，呢個油石就好好用嘅。OK， 好嗱，咁咧蝦咧，大家睇住咯喎，睇住我點整咯喎。喺佢中間界佢啦。嗱，攞隻手指，攞隻無名指同埋隻食指咧，就頂起佢，跟住然之後中間咧中指同埋係食指咧就撐住佢。OK， 咁樣咧啲蝦咧就好簡單。嗱，我盡快咧，即係盡量咧就係快手啲啦嚇。咁我今日咧就冇戴手套嘅，因為我要整好多餸啊嚇。咁所以咧隻手成日濕咧，戴手套就好麻煩嘅，啜住咁樣。咁所以我就今日唔戴手套啦，好罕有地唔戴手套啊，因為今日要整好多餸。所以話咧，我係即係唔係一般嘅做 demo 啊，我係真係開飯整飯食，即係煮飯食，我先至係會係開機拍嘅，而且仲要我係要係夠精神先得喎。早嗰排其實我偷懶咗好耐㗎啦，因為點解咧？熱到咧個人又瞓得唔好啦，係呢兩日咧先至叫做好返啲精神啫。嗱咁啊，大家見我係好快嘅，咁啊即係工多藝熟啦嚇。咁啊，如果大家咧即係驚住切親手啊，或者唔熟手咧，咁啊慢慢嚟都唔怕嘅，自己整大把時間啦，係咪啊？嗱咁啊，嗱大家要睇清楚我隻手嘅手勢啊嚇，即係左手嘅手勢啊。如果唔係咧，到其時咧就切親手咧就唔係咁好啦，係咪？咁大家都知啊，刀係刀劍冇眼啊，咁而且大家都睇到我係磨過把刀嘅，咁因為咧唔夠利嘅話咧，你又好難去切得好嘅。OK， 咁啊，我唔知道嗱呢個影片啊，呢一 shot 啊，會唔會超過29分鐘啊？我都要留意啊，因為點解我又要切芒果，又要刨瓜，又要撈蝦 ，OK？ 但係咧都係嗰句説話啦，我就希望咧一剔過咧就俾大家睇晒成個過程，同埋咧中間個 texture 嘅變化，我有啲小技巧，有陣時候咧我未必會講到出嚟嘅即刻，但係大家如果醒目嘅話，睇住我啲技巧嘅話咧，就應該就唔會有變啦。嗱咁啊洗咗啲蝦啦，咁咧呢個時候咧我咧就係一邊係咁洗啦，跟住然之後攞隻手指公咧捽下，嗰啲腸咧就會出嚟噶。因為咧呢啲咁嘅蝦就唔算大隻啊嚇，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好容易係搣到嗰啲腸出嚟嘅。OK， 咁啊大家唔好介意，因為時間關係，我要好趕時間。因為客人已經到咗啦。
洗得唔夠乾淨啦。有陣時一眼關七啊，即係唔好諗住話，哎呀得個快字，但係快你都要乾淨先得㗎，係咪？咁大家要即係記住呢個宗旨啊！快冇用嘅，最緊要乾淨。嗱呢啲我有陣時候即係眼尾睄，我成日都話㗎，我哋煮餸咧又要用耳聽，又要用鼻聞啊，跟住然之後咧又要係即係要攞眼睇。咁啊好多時候咧，我未必係隻手就做一件事，隻眼就望咗去第二度。咁呢個咧就係我嘅本事啊！咁啊呢個即係木瓜咧炒蝦仁咧，木瓜芒果炒蝦仁咧，酸酸甜甜好開胃㗎。夏天啊真係，唉真係唔頂佢唔順。咁咧呢排咧我都成日都要整嗰啲泰醬啊！即係酸酸味味嘅湯粉食啊！如果唔係根本上啊，哇想食都食唔到啊！喂 ，hello， 喂，你哋睇住 Netflix 嗰啲先啦，好唔好啊？壽星公生日快樂！係多謝多謝，呢度係多謝，係多謝，喂有利是收咁好，喂，你哋自己揀 Netflix 又好，迪士尼 Plus 又好啊！因為都仲有段時間開飯，嗱呢啲就係我哋屋企啦，即係我哋係現實家庭啊！即係所以咧，點解我咁堅持用我嘅爛爐頭，咁堅持用我嘅污糟嘅砧板，污糟喎，污糟砧板，係一個笑話嚇。咁啊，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咁啊話時話，我個妹夫今日咧就知道我生日咧，就話出去食飯。咁我話喂唔得喎，我老婆咁樣啊，即係我又冇打針，諸如此類嚇。咁所以咧出去食飯又唔係咁好啦。咁佢話不如上你屋企啦咁。咁咧佢又真係有食神啦，因為點解咧？呢個我其實咧已經想整咗幾日㗎啦。咁啊，本來就買晒材料嘅啊，咁但係咧我個女又唔記得咗，跟住今日先翻嚟食飯。咁於是乎。我妹夫本來想同我慶祝生日嘅，點不知佢而家又有食神啦，就變咗做乜嘢咧？變咗做有得食呢個餸。呢個餸係好即係大家都好少諗到或者好少整噶嘛，係咪啊？好嗱，咁啊洗乾淨啦喎，咁啊避乾淨啲水嚇。好啦，嗱呢個時候咧，蝦仁咧記住醃蝦仁咧個醃料咧係唔可以多嘅嚇，只需要係。俾少少鹽啦，少少得噶啦。跟然之後生粉啦，咁啊生粉可以俾多少少嘅，啊。跟住然之後咧就胡椒碎，跟住然之後咧麻油。嗱係咁多噶啦，冇噶啦。咁點解要醃佢咧？落鹽醃佢咧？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咧。落鹽醃佢咧，就可以係令到啲蝦肉更加爽嘅。記住啊，呢個係唯一要醃蝦嘅原因啊。咁所以咧，先頭又聽到個仔，個仔喺度吹頭啊，所以有啲風筒聲啊，突然間興奮過頭啊！嗱，我撈快啲啦。嗱，咁啊，記住啦，一樣啦。無論我哋大家咧撈乜嘢都好咧，都係要乜嘢啊？都係要咧係撈到佢夠身為止。乜嘢為之夠身咧？夠身嘅意思咧就係梗係要撈到佢唔見晒水啦，吸晒水為止啦。OK， 嗱咁啊，除咗呢樣嘢之外，咁我先頭講咧就淨係用鹽咧就去醃嗰啲蝦，因為咧可以令到佢爽口啲。咁而我而家呢個咁嘅醃法咧，就係職業廚房都係咁樣醃法嘅。大家食嗰啲好爽嘅蝦仁啊，蒸腸粉嗰啲好爽嘅蝦仁啊，都係咁樣。咁當然仲有另一個方法，就係攞水啤佢，攞呢個係梳打粉去醃佢。咁但係呢個係另外一回事啦。但係通常鮮蝦咧，我哋唔需要咁樣嘅。記住啊，唔好手多啊。有啲人中意落酒嘅，落咗酒咧，呢嘢蝦就即刻和晒㗎啦。知唔知啊 ？OK， 咁啊，只需要咧，你想佢香啲，咪俾啲麻油落去咯。鹽加麻油加胡椒碎咁就 OK 晒㗎啦！嗱，大家睇到我成日都係要俾大家睇嘅，咁咧就大家睇到嗰隻蝦個 texture 啦。咁如果而家我提你就唔記得咗嘅話，WiFi
即係 rewind 翻個帶啊，向前啊，咁啊睇翻先頭我由開始醃嘅時候個 texture 係點樣，跟住然之後咧，而家咧我撈到咁上下咧，啲蝦咧開始起膠啦，吸晒水啦嚇，咁咧佢個 texture 又點樣 ？OK， 好啦，嗱，而家呢個時候差唔多得咯喎嚇。我哋咧醃嗰陣時啊，我成日都講啊，揸咧，我哋咁樣揸咧就可以係令到嗰啲蝦咧就更加即係有嗰個肌肉嘅活動咧，就可以係令到咧佢嗰啲紋理更加實淨嘅 ，OK。同埋佢吸嗰個醃料吸得更加好嘅。咁今日咧我一樣啊唔戴手套啦，因為要整幾樣餸啊。嗰隻手咧濕咗啦，好難戴手套啊。好嗱，咁啊完咯喎，跟住然之後，哇！新油糊真係豈有此理，唔好學我啊！我先頭手多一下重手咗，少少油得噶啦。呢個做咩啊？風油 ，OK。好嗱，咁啊醃完啦嘛，跟住然之後我哋就做第二樣嘢嚇。咁啊快手啲。好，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要批呢個木瓜。嗱，咁啊一頭一尾，呢個木瓜都略略有啲熟啊，最好係青木瓜係最好啊。好，跟住然之後刨皮。本來我諗住佢係青色嘅，不過可能擺咗一日啦，所以變咗黃色，就冇咁好睇啦。等陣間加啲葱落去啦，加多啲葱落去。如果唔係青色嘅木瓜配呢個黃色嘅芒果，大家話好唔好？正唔正啊？正啦！即係最好咧，木瓜就一定要買青色嚟炒咧，就最好嘅。OK， 咁啊，我好搞笑，我買木瓜嗰陣時，個老闆即刻問我：誒，今晚煲咩湯啊？我話唔係喎，攞嚟炒喎。嚇！佢話嚇，木瓜攞嚟炒得嘅咩？梗係得啦！真係熟啦，有啲木瓜香啦已經。係啊！唔好介意啊，因為要趕時間啊，所以咧做得有啲攣晒氣啊！因為客人已經到咗啦，咁啊，今日點解會做到咁急咧？個原因就係因為我先頭拆嗰個頻婆啊，即係嗰個鳳眼果嘅時候咧，花多咗1倍嘅時間，做咗成個鐘頭都唔止。點解咧？咁啊，其實我覺得就人生就係咁噶啦嚇。係咪啊？計劃不及變化快 ，OK。咁所以咧，大家即係唔好要有咁嘅心理準備啊！即係話，喂，你做到萬全萬策嘅計劃咧，就唔代表咧嗰件事一定係順利進行嘅。總係有呢樣嗰樣各樣嘅，即係各樣嘅呢個係意外係嘛？嗱，雖然呢個木瓜咧就已經開始熟啦，但係咧。我切落去嘅時候，嗰個手感咧都仲係好，即係仲係好咩嘅，即係仲係好實淨嘅。OK，嗱咁啊，首先，哇！我而家刮啲囊咧，都係好，即係都係好咩嘅。俾大家睇下先。嗱，對唔到焦啊，咁啊唔好介意啊，我隻手濕。咁啊，自動對焦咧，佢過咗嗰個框咧，佢就對咗落我隻手嗰度啊，應該。好，呢個餸啊，我一定無論如何都要拍俾大家睇啊，因為咧係好少人會諗到咁做，同埋識得咁做嘅。咁尤其是家廚咧，即係可能酒樓咧，好多嘅專業師傅咧，就當然係優之為之啦，佢哋識得呢啲咁嘅招數啦。但係咧，家廚咧呢個餸咧，我覺得係值得學習嘅。即係無論係去飲宴，即係你擺宴會，即係慶祝呢個節日啊，或者係細路仔食飯啊，呢個酸酸甜甜咧，呢個咁嘅蔬果入饌咧，係絕對係即係適合嘅。好，唔好理啦，咁啊擺埋一邊先啦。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要出動我哋嘅刨蘿蔔嘅神器啊！等陣先，你抄嗰嚿嘢喺邊啊？
大家等等啊！即係話時話咧，呢個世界就好得意嘅。你越係想嗰樣嘢咧，就硬係見唔到佢個蹤影嘅喎。啊！但係咧，你唔要佢嗰陣時候咧，哎呀死啦！我得呢一個添。啊！呢個都唔算係刨蘿蔔嘅神器啊！呢個係咩啊？呢個係刨薑啊！我睇下得唔得先。如果唔得嘅話，我就唯有攞刀切啦。試下先啊！因為呢個佢係幼嗰頭啊。係啦，嗱，大家睇下。好，冇辦法，又要演下我個刀工啦。嗱，咁啊有陣時候就係咁噶啦，做人係咪啊？嗱，先頭我話搣嗰個鳳眼果用多咗我1倍時間都唔止，而家咧就輪到呢個刨蘿蔔絲嘅神器，原來刨薑絲我自己都唔為意添，仲懶老定啊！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點切咧？等我睇下先。嗱，首先咧開咗佢先啦。嗱，咁啊收一收佢啦，收一收個表面啦 ，OK。嗱，我而家咁樣收一收佢咧，我就為咗咧等陣間咧係我方便我切啊 ，OK。好啦。咁啊切咧，大概係切呢個係0.3至到0.4 mm 啦 ，OK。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再嗱咁樣切咧就比較麻煩啲啊，即係亦都冇切得咁靚，但係咧呢個都係不失為一個辦法 ，OK。嗱，咁啊，俾大家睇下啦。嗱，呢條太粗啦，唉，嗱，哇！而家嗰啲芒果嗱切到咁樣，咁就差唔多啦 ，OK。咁可以再切薄啲嘅。哎呀，要磨一磨把刀啊，唔夠利啊！嗱，呢個咧，大家要記住啊嚇，要成日磨刀嘅 ，OK。因為咧把刀咧切得耐就會係嗱，我而家咧我一磨完咧就把刀咧就利好多啦，切嗰陣時咧就爽好多啦。嗱，咁啊好似切薑絲咁啦。係嗱，呢個咁嘅 size 就啱啦。同埋我磨咗把刀之後咧，切呢個木瓜咧都爽手咗好多。好，嗱俾大家睇下。OK，睇唔睇到嚇？我睇下而家有幾多分鐘先。哦，仲有10分鐘啊！即係我已經用咗大概係20分鐘啦。咁其實呢個餸咧，主要就係前邊咧就即係比較上係花少少時間去處理啦。咁我亦都希望咧呢個時間咧呢個過程咧就俾大家睇到嚇嗰個係我哋應該要點做啦。OK。咁嗱，記住啊！呢個木瓜咧，大概咧就切3至4 mm 到啦嚇，唔好過呢個5 mm 啦。咁咧切出嚟咧，等陣間咧就有睇頭嚇，同時間咧就係有呢個係
有呢個食相同埋口感。因為呢個木瓜都仲係生啊，咁所以咧，我哋切落去嘅時候咧，要求嗰把刀咧就要好鋒利嘅 ，OK。咁其實咧，而家咧，我用咗一個大木瓜咧，其實即係相對地啊，個材料係已經係偏多噶啦。OK，等陣間炒出嚟咧，就會好大兜噶啦。咁但係都冇辦法啦。咁所以我先頭都講啦，大家記住啊，就要係嗱，其實咧呢個同切薯仔絲係一模一樣嘅，冇錯。咁但係如果大家即係方便快捷啦，就用乜嘢啊？就係用呢個係用呢個刨蘿蔔絲嗰個神器 OK。好啦，嗱跟住之後我就切芒果啦。咁咧呢度應該可能會超時㗎啦，所以我熄一熄機先，我再下一個 shot 去切芒果啊。好啦，嗱咁咧重新開機，我又可以講多30分鐘啦。大家厭唔厭煩啊？喂，大佬，我唔係特登㗎，我係乜嘢啊？我係真係即係有需要我先用咁長時間嘅。OK，咁切芒果就好簡單啦。咁睇住佢嗰個即係嗰個核嚟切啦。咁我先頭咧就切厚咗啦。咁呢度切咗少少嘅核嗰個皮出嚟啊！好，咁其實咧，大家話會問，喂，咁我點為之切得佢啱嗰個位置啊？睇住個釘，通常咧1寸位到嘅啫個芒果核 ，OK。嗱，咁咧呢個芒果咧就會比較係硬身啲啦。嗱，咁好簡單嘅啫，喺呢度咧就打格仔，跟住然之後大概係大半寸見方啦。嗱，咁樣一屈佢，哇！呢個芒果咧稍為硬咗少少啊，所以咧我就要係。即係唔同話我哋咧嗰啲即係熟咗個芒果啊，咁所以咧呢個咧我哋就要戒心啲啦。嗱，跟住然之後咧，咁攞把生果刀挑佢。我咧重新開機咧係我覺得係正確嘅，因為點解啊？大家睇到我都應該係需要啲時間去搣啲芒果肉啊！嗱，搣唔到咧，攞把刀界一界佢啦。睇嚟咧，呢個芒果肉咧就比較硬啊！咁所以咧，其實嗱，即係我咧就完全冇講稿嘅 ，OK。咁所以咧，大家見到啊，我好多時候咧係臨場執生嘅。咁同時間咧，即係呢啲咁嘅影像啊，或者呢個咁嘅過程咧，大家可以睇到我係點樣去點樣去執生啦 ，OK。咁其實咧，呢啲都係一種遇事不驚亦都係一種人生嘅經驗。好多時候咧，我成日都講啊，你入廚房咧係一個好好嘅乜嘢啊，好好嘅即係好好嘅呢個係時間管理啦。其實同時間咧，亦都係一個好好嘅呢個係乜嘢啊？好好嘅人生嘅道理堂啊！因為咧好多時候咧，
我哋咧喺呢個係即係入廚嘅過程當中咧，就會遇到各種各樣嘅遇到各種各樣嘅呢個係問題啦，係嘛？咁所以咧，我哋點樣去解決咧？其實個內容唔緊要，過程同埋你學到個經驗先最緊要。大家話係咪啊？嗱咁咧，記住喎，芒果咧就唔可以太過生啦，但係同時間都唔可以過熟嘅。你揀芒果嘅時候咧，就唔可以咧就太腍啊。OK，咁咧佢唔太腍嘅情況之下咧，其實咁樣炒咧就會比較好啲嘅。咁如果譬如話好似啲呂宋芒嗰啲咧，我哋咪要好熟先食得嘅。咁呂宋芒咧，如果佢咁軟身嘅話咧，就唔係好適合炒㗎啦。因為點解？突然間我哋一炒咧，嗰啲芒果咧，如果係呂宋芒咁軟嘅話咧，我哋就會係炒到咧唔見晒㗎啦。咁無謂啦，係咪啊？嗱，咁咧我係攞手指甲去鋥佢嘅，咁啊反而仲比刀係更加好添。其實呢隻芒果咧，因為我先頭都講啦，我一次意外嚇，阿女佢唔記得咗，琴日要翻嚟食飯，要翻嚟，因為佢自己有住嘅地方嘅，咁所以咧呢個芒果就擺多咗一日。咁咧，其實而家呢一粒，而家我手上面呢一粒咧，已經熟到可以食得噶啦。但係炒嚟講就爭少少嘅，因為炒嘅時候咧，可能咧就已經係腍晒啦。而家我稍為大力少少啊，佢已經變形啦，已經係見唔到一粒粒啦。OK，嗱，咁其實咧攞手指鋥佢咧，反而仲乾淨啊。嗱咁啊，大家我唔出聲大家可以睇住我係點做啦。嗱，呢一邊芒果真係熟，我鋥落去我就知啦。先頭一開始嘅時候咧，嗰個芒果咧就冇咁熟啊，咁所以咧就難甩。嗱，而家咁樣我攞手一甩，一鋥佢咧，佢已經甩晒出嚟啦。好，嗱咁啊，所有嘅芒果整晒出嚟啦。嗱，咁咧就一粒粒啦。咁留翻呢啲邊咧，咁我呢啲邊梗係要用啦。哎呀，跣啊！嗱，咁啊，大家見到嘅可能會呢個影片咧，又會有啲口痕友咧就話我砧板污糟㗎啦，又話整熟食咧，整水果咧就唔用呢個生熟砧板。喂，大佬，我呢個芒果係炒㗎，攞嚟唔係攞嚟空口食㗎。咁所以咧，我就可以係呢個唔好嘥啊！咁啊，沿住嗰個芒果核啦。咁啊，呢啲都唔好嘥，因為等陣間咧，雖然呢啲細粒啫喎，等陣間咧我炒嘅時候咧，佢可以溶咗之後咧，就變成嗰啲酸甜汁嘅一部分。所以咧，嗱，呢個都切到好多出嚟㗎。咁啊，跟住係咁意啦，將佢切成粒啦。OK。咁啊，兩個芒果，大芒果就夠㗎啦。我真係一下唔醒起啊！呢個係澳洲乜嘢芒？我就見佢摸上去咧就好實淨，夠大隻，咁即係夠肉多啦。
好，擺埋啲嘢先。嗱，咁啊沿住嗰個核啦，咁啊大家一落刀就嗰下咧就知道佢得唔得㗎啦。OK。哎呀，好跣，哎。好，嗱呢個咧就可以先處理一下先啦。如果唔係啲嘢咧跌到周圍都係。咁啊，稍微切一切佢啦。好，搞掂啦。兩個芒果，大家睇下，兩個芒果啊。跟住然之後就係呢個木瓜絲，哇！呢度都好多嘢嚇，其實可以炒2個例牌㗎啦，講真。好嗱，咁啊唔同大家講咁多啦，咁咧就嗰啲佐料嗰啲咧就唔需要俾大家睇啦 ，OK？ 咁啊希望大家陣間咧我開機嘅時候咧再同大家分享下，咁啊陣間見。好啦，大家嗱咁咧終於千呼萬喚啦！終於輪到今日嘅主角出場啦！木瓜芒果炒蝦仁或者蝦球啦 ，OK？ 啊，咁啊冇氣啊！咁啊嗱，大家睇下嗱，我撈完之後嗰啲即係嗰啲蝦咧，我而家燒緊鑊啊！大家都知我嘅習慣㗎啦。咁咧嗱，大家睇下冇水㗎，咁樣先至叫做撈得好啊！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首先咧就要同嗰啲蝦咧就走油先啦。嚇，咁啊落少少油，咁啊多少少都唔怕，因為要走油啊。咁啊，見煙落油，再見煙，掟晒啲蝦仁落去。嗱，一掟落去嘅時候咧，除咗擺平佢之外咧，就唔好喐佢啊，等一等先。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將嗰啲油咧。就啷勻佢啊！嗱，咁啊有啲蝦咧，嗱我燒鑊燒得靚咧，就冇即係冇黐底嘅，冇乜黐底嘅。有啲蝦已經離咗鑊啦。咁啊未離鑊嗰啲係點解未離鑊咧？主要個原因就係因為冇油掂喎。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反轉佢啦。咁而家咧繼續係大火嘅嗱，大家睇下大火嘅最大火啊！咁咧就係走油，就係要用大火嘅。點解咧？點解要用走油咧？就係要令到佢咧產生呢個梅納反應啊！表面就甘香，內裏咧就唔係 open 啊嚇，內裏咧就係呢個鮮嫩啊！咁啊，反轉晒啲蝦啦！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啷佢啦，等佢係受熱均勻啦。咁就開始檢查咧，睇下有邊部分咧冇掂過火嘅，就俾佢掂啦。嗱，因為咧，我哋咧即係家廚咧個爐頭咧就唔夠，即係唔夠熱嘅，咁所以咧喺我哋走油嘅過程咧就冇職業廚房咁快嘅，嚇，其實就只不過係一個加快咗嘅一個煎嘅程序嘅啫 ，OK。嗱，咁啲蝦咧就已經捲埋一嚿噶啦，咁就開始熟噶啦，咁但係咧大家都要檢查下，睇下係咪全熟啊嚇。咁有啲咧就已經係全熟嘅，但係有啲咧就仲未嘅。咁所以呢個時候咧，我哋要啷下佢咧，就補一補火啊！嗱，好似呢啲咁樣成日都俾人哋頂起咗咧，即係頂起身嗰啲咧，佢通常咧就唔夠熟嘅。
好啦，嗱咁呢個時候差唔多得啦。咁啊，其實咧就唔係好快嘅啫。嗱，咁我閂翻細火先啦。我揾碟啊又要，家廚係咁啊。同埋最主要就係因為我地方唔夠大啊嚇。好，呢個時候我先拎起咗啲蝦先。咁嗱，呢個時候我冇係熄火嘅，點解咧？因為咧我要保持翻嗰個爐頭咧嗰個熱度啊嚇。咁啊，斤半蝦其實都唔係好多㗎啫，插埋肉之後，即係斤半即係900克啦。插埋肉之後，可能得翻400零500克到啦，即係1斤都唔夠。所以食蝦其實都幾蝦人嘅，不過呢啲蝦就好平嘅，大家都知道啦，我係48蚊斤啫嘛。咁所以咧加埋都係72蚊，個豉油婆仲收少我2蚊添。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開翻火，點解我同蝦仔有先咧？因為我而家要同木瓜飛水，咁我攞翻隻鑊就唔使洗鑊啦嘛，係咪啊？同埋佢有油啦嘛，咁我又可以慳翻啲油啦。好，嗱呢個時候咧，大家記唔記得我同蔬菜飛水要做乜嘢啊？梗係要上味啦。點解啊？除咗上味之外，係因為可以令到啲蔬菜咧係保持青綠。不過咧，今日啲木瓜就已經係熟熟地啦，佢就唔係青木瓜嚟嘅。咁如果青木瓜咧，就即係會係比較上係容易睇到佢青綠色啊。OK。講講下我都唔記得咗自己落過啲乜嘢啦。咁啊鹽糖味啦都需要啊。咁啊糖可以保持個葉綠素啦。啊咁啊呢個係雞粉咧，佢入邊嘅酵素就可以令到嗰個綠色就更加翠綠啦。OK 嗱，等陣間水滾之後，我再開機同大家分享下。好啦，大家嗱咁啊水滾啦喎。咁啊哎呀 sorry 啊。少少意外。好嗱，咁啊水滾啦。嗱，大家見到係白色嘅，點解白色啊？因為先頭嗰啲係蝦油嚟嘅，蝦油係有蛋白質嘅，啊有呢個脂肪嘅，咁所以咧喺高熱嘅情況之下就會變成白色啦。呢個叫做乳化現象啊。嗱咁啊，而家咧就落呢個木瓜絲落去焯啊，飛水嗱。咁其實咧講起飛水咧，咁飛水咧其實有好多個作用嘅。咁啊，除咗係去污糟嘢啦，除去污糟嘢啦，除去酸味啦，除去腥味啦，咁啊可以防止呢個蔬菜出水啦。其實咧就仲有個功用嘅，就係當大家嘅食材咧係個配合度唔足嘅時候，你又想將啲食材做埋一齊嘅時候，即係嗱，芒果其實而家生食都得㗎，係咪？就唔使點樣炒嘅，係咪？咁但係木瓜呢啲木瓜始終都係生木瓜嚟嘅，即係唔係全熟噶嘛。咁變咗咧，你炒唔熟啲木瓜，但係咧嗰啲即係嗰啲芒果就有機會過熟。咁你為咗兩樣唔同嘅食材加埋一齊咧，你部分嘅食材就需要係走油啊，需要去飛水啊，就咁解啦。嗱，咁咧。而家我飛水咧都唔需要飛好耐嘅喎，如果唔係咧啲木瓜絲就淋晒嘅咯喎。咁呢個時候我閂細火，好啦，嗱咁咧我就唔俾大家睇啦，我攞去過冷河先，等等啊。等我一陣啊，最緊要過冷河先，如果唔係就唔脆啦。好啦，嗱呢個時候咧一邊過冷河，一邊就開大火燒隻鑊啊！咁嗱，好多時候咧，我哋家廚咧就需要有咁嘅時間安排嘅，咁就變咗咧，我哋就唔會係即係錯過咗每一個即係每一樣嘅過程，但係同時間又可以慳時間啊！大家要記住啊，唔可以話 step by step 做完一樣嘢就做第二樣嘢。即係好多時候，我哋係需要係乜嘢啊？需要咧就係要用時間去配合，有空位咧，我哋就會做其他嘢相關嘅動作。OK， 甚至乎做一啲無關嘅動作啊！好啦，嗱呢個時候出煙咯喎，出煙梗係要落油啦。
嗱，油唔需要太多嘅，咁啊大概係2茶匙到就夠噶啦。哦，而家我俾咗3茶匙。哎，唔好意思啊，嗱呢個我唔會 cut 嘅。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爆呢個料頭啦、蒜頭啦，跟住然之後有咩咧？洋葱絲啦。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放埋啲木瓜絲啦。好，呢個時候咧，嗱，我呢個份量咧就比較多嘅，起碼都2-3個例牌嘅份量啊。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放個芒果落去咯喎。咁呢個時候就要出我嘅法寶啦，乜嘢糖？大家記唔記得啊？點樣勾翻嗰啲果酸出嚟啊？我講嗰個技巧啊，3羹、4羹、5羹，就係用糖去自然勾翻啲果酸出嚟。嗱咁啊，大家會咁我哋上鑊蓋啦，大概係幾廿秒啦。咁就大家會問：喂，Leo，你次次都整咁大棚嘢嘅，有冇搞錯啊？喂，我炒唔到喎，冇人叫你炒咁大棚嘢㗎，用你聰明嘅才智啊！芒果用1隻咯，木瓜用半邊咯，蝦就用1斤咯。明唔明啊？因為我次次咧，我炒嘅份量都係多人食啊，咁所以咧，我就一定係炒得多，即係個份量比較多嘅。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得啦喎。好，跟住然之後咧，將啲蝦仁倒晒落去。嗱，因為比較多啊，比較大份啊嚇，咁所以咧，即係大家請見諒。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開始調味啦。咁啊，落1羹鹽啦，落呢個雞粉啦。嗱呢個時候，因為我多嗰頭咧就炒唔起啊，咁我唯有咧就係撩佢啦。好啦，嗱呢個時候就差唔多得噶咯喎，嚇唔需要點樣特別即係花好多嘅技巧嘅喎。呢個時候我哋要打個芡，因為點解咧？可以咧，哎呀，sorry 啊，落錯嘢添，等等我啊。我哋呢個時候咧，我哋要打個芡啦。咁點解要打芡咧？因為咧可以令到嗰啲味咧就食翻住嗰啲芒果啊，食翻住喺嗰啲芒果嗰度，咁就令到咧嗰啲芒果咧更加係即係有嗰個食味啊，有嗰種酸味啊。好啦，嗱跟住然之後咧打完芡咧就差唔多得㗎啦。跟完之後我哋將呢個葱倒掟晒落去啦。咁啊炒出葱香就得啦。最後尾記唔記得啊？要落咩啊？梗係豉油啦。落咗豉油之後，唔單止係畫龍點睛啊，仲可以勾到嗰啲果酸出嚟，令到佢更加酸㗎。好嗱，咁啊基本上咧一個呢個係嗱，咁我啊呢度又多咗啲芫茜咧，我就掟埋啲芫茜落去啦。即係多咗就咁樣做啦嚇。其實平時就唔使嘅 ，OK。好嗱，咁啊可以熄得火噶啦。基本上一個木瓜芒果就炒呢個係蝦仁咧，咁就完成啦。
等我一陣啊，跟住然之後我做個總結啊。嗱，因為咧呢個實在太大份啦，所以咧我就淨係做呢一次係真係做 demo 啦嚇，我就將咧呢個係即係部分咧就擺上嚟呢隻碟啦，咁啊俾大家睇下個效果如何啦。OK。啊，熄咗個抽氣扇先。嗱，咁咧其實咧呢一個餸咧就好開胃嘅，即係酸酸甜甜啊。咁啊蝦仁又爽口啊，咁啊當食生果。咁咧呢個咧就算咧你話喂我唔食飯得唔得啊？當呢個當飯食都得㗎。OK。嗱，咁我擺好啲，哎呦，擺好啲啦。跟住然之後我就做個總結啊。好。哎呀，太重啦，太大份啦。等我一陣先。好。嗱，跟住擺個半碟啦。唔好意思啊，因為啲芫茜啊比較碎飲啊，俾我切到，所以就要揀啦。咁咧呢啲因為我唔係專業咧，變咗咧呢個部分咧，我通常都係最差嘅部分。好嗱，咁啊總結一下啦，總結一下啦。呢個餸首先咧望到開唔開胃先咁咧嗱呢個餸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咁首先第一樣嘢我必須要講明咧，今日咧因為我多人食飯，咁所以咧大家見到我炒得好大碟嘅。咁其實咧咁樣嘅效果會打折扣嘅，大家都知嘅。但係冇辦法啦，屋企啊嘛，係咪啊？即係唔可能當係小菜例牌咁去炒嘅。咁人一多就肯定會有少少打折扣嘅，打折扣㗎啦。咁啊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咁如果大家係嫌係即係嗱呢一度嚟講啦，呢個份量啦咁呢個份量咧就大概係1斤蝦到啦，跟住然之後一隻芒果啦，然之後半隻木瓜啦，咁就呢個份量咧就適合大家去炒，就炒得好嘅。咁然之後咧，記住咧就係我哋因為係唔同嘅蔬果擺埋一齊啊，咁木瓜咧係盡量咧就要用生嘅青木瓜。咁今日咧我個木瓜都已經係其實相對熟㗎啦，咁所以咧就變咗黃色啦。咁大家諗下，又青又黃，係咪配合得天衣無縫啊？係咪啊？咁喺視覺上已經係有咗食慾先啦。再加上咧，我哋咧係喺炒嘅過程之中係點樣勾佢嘅天然果酸出嚟啊？唔係加添加劑喎，係乜嘢啊？先落糖去炒，然之後炒勻啲糖之後咧，再去調味加鹽，最後尾加豉油、生抽。咁咧佢就可以勾到好天然嘅果酸出嚟㗎啦，得唔得？大家咁呢個咧係唔需要擔心嘅。我相信大家如果跟住我做過嗰個番茄煮蛋啊、番茄煮豬扒啊嗰啲咧、番茄肉碎蛋啊嗰啲咧，一定係理解我講呢個勾，即係能夠好自然地唔使添加去加醋加糖，即係加醋啊，去調味，就已經能夠達到呢個好好嘅天然嘅果酸嘅效果嘅。OK。好啦，嗱咁咧醃蝦嗰部分咧，記住喎，唔好複雜喎。你越係想佢香咧，你就越唔可以複雜，因為點解咧？你撈蝦醃蝦嘅時候越複雜咧，嗰啲蝦仁咧，嗰啲味道咧就變晒質嘅。譬如話通常咧啲人習慣，譬如話喂我炒蝦都落酒啦，咁醃蝦落酒冇問題啦啩？咁你就錯，炒蝦落酒冇問題喎，醃蝦落酒就係好大問題喎。OK， 所以一定唔可以落酒。咁醃蝦落咩啊？最 pure 嘅鹽、胡椒、麻油3樣嘢好啦。第3樣嘢如果你唔想嘅話，第3樣嘢都可以唔落。OK， 得唔得？記住醃蝦越簡單越好。但係你炒蝦可以落生抽，可以落其他嘅調味都冇問題。但係醃蝦一定唔可以複雜，大家要記住咯喎。OK， 咁好啦，嗱蝦酒油嗰度就大火啦，係咪？咁啊大火記住咧，我哋要嘅係乜嘢啊？要嘅就係梅納反應。
佢裏邊咧就係嫩滑嘅，外邊就係甘香嘅。OK， 得唔得？好啦，合埋一齊炒嘅時候，大家見到咧，我係未落蝦仁之前就已經調咗味，跟住然之後淨係落糖炒，焗佢幾多啊？幾廿秒啦，20-30秒啦最少。OK， 咁等咧嗰啲糖混埋呢個可以溶咗之後咧，就侵蝕咗入去嗰個蔬果入邊，然之後咧咁樣先可以達到勾引嗰個果鮮出嚟嘅效果嘅，得唔得？做完呢個過程之後，先至攞蝦落去一齊炒，跟住然之後即刻調味，打個芡，最後賴生抽加葱炒一炒，搞掂，係咪好簡單啊？係啊，我講就講到好複雜嘅啫，但係大家做咧唔需要做到咁複雜嘅，好簡單嘅啫。OK， 好冇？嗱咁啊唔同大家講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呢個菜式啦，夏日炎炎啊，酸酸味味啊，咁先好食噶嘛。好啦，唔講啦。好啦，拜拜啦！仲有樣餸要炒啊，我先有飯食啊，拜拜。喂，唔好意思，我先頭講漏咗，仲有樣嘢好緊要嘅就係乜嘢咧？我哋因為芒果唔可以炒過熟，但係咧呢個木瓜咧，我哋亦都唔可以炒得過生嘅，咁所以咧為咗要達到呢個大家都同步去處於一個最佳嘅食用嘅效果嘅話咧。記住我哋要同木瓜飛水啊！但木瓜飛水咧，純粹係將佢灼一灼佢，等佢灼熟嘅啫。千祈唔好滾，一滾咗咧，木瓜一腍咗咧就唔好食噶啦。記住啊，木瓜我哋要加木瓜落去嘅目的就要有佢口感，爽嘅口感。OK， 芒果要佢酸甜嘅口感同埋滑嘅口感。OK， 得唔得？所以咧呢個餸咧其實係一箭多雕嘅，希望大家中意啦嚇。拜拜。